貢王迎敏係末期癌症嘅康復者，佢同屋企人一齊做咗14年嘅緊急寄養家庭，照顧咗34個 BB， 部分更有特殊需要，佢哋要用更多嘅心力同愛心填補 BB 生命中嘅缺失。差唔多3年啦，真係派啲人哋啲醫院唔接嗰啲啊，所以多數都係吸毒啊、精神病嘅爹哋媽咪咯。咁啊係有影響咗呢啲小朋友啦。點樣影響佢咧？就係肚飽又喊，肚餓又喊，你坐喺度佢又喊咁樣嗰啲啦。因為我翻24小時，即係慣上咗嗰個叫作息流程，我都係比較夜瞓。咁啊，我餵最夜嘅，通常可能係2點、1點咁就餵最夜嗰餐。咁我太太係早瞓嘅，咁佢可能9點零10點鐘咁啊瞓覺，第二朝最早嗰餐就佢餵，5點6點就佢餵。咁最主要就係咁咯。咁你話家居可能佢會嘈啊、扭計啊、喊啊咩各樣嘅話，其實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佢有發言權噶嘛。佢可以唔舒服，可以扭計噶嘛，咁咪扭咯。但係最主要我哋能夠喺佢身邊陪伴佢，咁就足夠噶啦。我話差唔多3年後咧，點知收咗個係即係叫正常嘅 BB 咧，即係媽媽真係冇能力養佢嘅啫。咁啊，跟住我啲小朋友話：哇，媽媽佢好叻嘅喎，佢已經咁樣又識咁樣又識咁樣，唔同嗰啲 BB 喎，呢個特別咧。咁我唔係，呢個 BB 係一個正常 BB，等同你哋嘅成長一樣咯，只係我之前我嗰啲 BB 只係受咗藥物影響咯，佢係要特別照顧嘅 BB 嚟嘅。咁啊試過湊咗最深刻印象就有一個湊到2歲幾要返學啦。最點解咁唔捨得咧？因為嗰個 BB 真係好多論盡事情啦，我要成日帶佢去做物理治療啦，去做職業治療啦，又要去做學前訓練啦，又要帶佢返學啦。我同佢經歷咗好多事情啦，由行路有問題，至到開始行得好啦。雖然到2歲幾都未識講嘢啦，跟住之後亦都學習遲緩啦，過度活躍啦，好難控制佢個行為啦。但係我真係好在我係治療師助手好多時㗎，樣樣都按部就班進展得好好。咁啊，好可惜就係將要轉走去長期位嘅時間咧，媽媽突然間簽咗就話我唔要呢個 BB 啊！突然間有啲晴天霹靂，佢要離開我哋嗰時係我都要求想一路聯絡嘅，點知好可惜阿社工話咁，但係你服務完咗啦，呢一個服務完咗啦，就唔應該再聯絡啦咁樣。時常都諗起佢嘅呢個最深刻印象啦，呢個就係好可惜嘅事情咯。咁又一個要上天要安排你要放低嘅嘢。咁又講翻個好嘅結果啦。咁3年後啦，突然間喺個 Facebook 度收咗個喺美國 send 嚟嘅信息咯。咁我真係好在真係又有心，每個小朋友走我都做一本相簿同埋一隻碟俾佢嘅生活嘅照嚟嘅。嗰個媽媽就寫咗就話我啱啱收養咗呢一個小朋友咯，佢應該係你以前湊小朋友咯，但係我哋睇咗你嗰本相簿，我哋覺得你應該好錫佢嘅，所以我哋想揾翻你接觸咯，咁樣哇好開心啊，真係開心到〜因為個仔已經唔認得啦，我哋都唔認得個樣，但係嗰個樣變得好大啦。佢已經連中文都唔識講啦，佢冇諗過，佢話已經好快 pick up 到英文啦。再 send 啲相過嚟俾我睇咧，佢開始寫中文字喎，想學中文。咁我覺得好好啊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結果咯。呢個雖然佢唔喺我哋身邊咯，咁我放下咗一嚿石頭咯。你係一個得益嘅人，唔係淨止係小朋友得益，我哋成家人都得益。好彩可以遇到呢一個叫做寄養家庭嘅服務咯，亦都係將我個專業或者個知識可以成家人一齊去做啦。咁 BB 係帶俾我哋嘅開心同歡樂嘅。由佢
嘅笑聲咧趕走晒我屋企嗰啲哀傷。多謝佢啊，係多謝佢令到我哋成家人咁開心。我哋係做佢人生嘅第一站咯。你可以講話第一個錫佢嘅人亦都係我哋咯。雖然你冇原生家庭嘅嘢可以俾到你嘅，但係其實任何人你個開心，你嘅之後嘅前途，你都係靠自己嘅啫。但係你永遠都有個公家喺你個背後去愛你。